Go go go！飛，應該係最後一場呢條路啦，好啦 ，Go go go！Good boy！我哋喺加拿大進發。咁就呢個服侍咗我哋10年嘅地方啦。阿爸，再見，搞掂晒啦，係閃人，再見。Hello。拜拜，關門啦。係我同佢，OK，我同佢 OK。拜拜。菲菲仔好斯文，小菲菲，請問你嘅心情如何啊？好熱啊，佢話。我哋有壯男護送加菲仔。加菲。首先多謝大家撳入嚟陪我哋好食懶飛啊！更加多謝大家陪 K 生喺加拿大新手開荒嘅。咁我同 K 生阿媽同加菲呢，就正式由香港出發去卡加里啦。成個旅程呢，就分2程機嘅，第一程就係香港去溫哥華。Approximately 10 hours later， 比起見到光嘅，其實我仲擔心我隻狗嘅加菲，因為佢係第一次搭飛機噶嘛。飛。仔，哎呦，你咁醒，自己整跌咗呢個嘢嘅，咁搞笑嘅飛，咁你出嚟先。搞好晒手續，攞好晒金紙，我哋就由溫哥華飛去卡加里啦。之後就由約好咗嘅車我哋 Airbnb 啦。因為撞正呢幾日落大雪啦，所以天氣其實係凍嘅。-14度啊！不過睇嚟呢位小朋友適應得幾好啊嚇，唔係小噶啦，不過都就嚟9歲啦。好啦，咁到步第一樣嘢最緊要就一定係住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帶大家睇一睇我哋租咗1個月嘅 Airbnb 係點樣。咁因為琴晚我哋咧好夜先到步啊，咁所以落到地再嗌人接我哋過嚟 Airbnb 嗰時好夜，去12點幾咁樣，咁所以都冇乜理。冇乜時間可以喺未整亂之前俾大家睇到，咁所以就今朝早補拍翻啦。咁 Airbnb 呢度咧好完善，乜都有嘅，沙煲冷餐啊，煮食爐具啊，其實全部嘢都好齊備嘅。幾多茶杯？酒杯都一大堆，水杯一大堆，連同小朋友玩嘅整蛋糕嘅嘢都已經有。開瓶器砧板一應俱全。多士爐、電磁爐2個，烤肉爐、刀叉叉羹羹啦，海量嘅碟同碗啦，煎 pan 香草啦，呢個都幾好喎，好揀。咖啡機、垃圾桶、清潔用品、毛巾啊。其實 Airbnb 本身都係一間屋嚟噶嘛，所以咧就一定會有一啲日常設備嘅。我哋睇下，洗衣機、乾衣機、雜物房，仲有最重要嘅睡房啦，唔細嘅。跟住有 closet。最重要呢度係 pet friendly 啊！肥肥食完早餐就要屙雪雪啊！吐出嚟。咁而家大概-14至16度左右啦。咁就見到有人喺後邊開緊車啦，都幾大雪下。影一影俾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靚啊個景。咁其實我自己都未試過咁大雪嘅，隻狗都係啦，當然 OK 嘅，佢應該會慣嘅。今
今日其實係我哋正式喺度嘅第一日啫嘛。雖然 Airbnb 就乜嘢架撐都齊，但係唔會有食材噶嘛，所以我哋就嗌咗 Uber， 打算出去買啲嘢食啦。而我為咗令K 生阿媽快啲可以習慣啊，特登揀咗大名鼎鼎嘅大統華俾佢行啊，起碼有啲中文俾佢睇下啊嘛。咩啊？攞你帶嚟啊，仲，嘿，嗱，做下樣拖下啦。香草蛋糕，呢個係2個8蚊喎。西潮大餅，2個5毫9。呢度有肥肥最愛啊，6蚊雞有4個紙包蛋糕。韓芹、生菜、西蘭花、菠菜、葱、青蘿蔔、西芹、蘆筍，然後仲有京葱、萵筍、椰菜花、生菜、芥蘭苗、糖蒿都有喎，似皇帝菜多啲，不過菜心咁大條嘅。呢個上海白菜應該小棠菜啦，豆苗黃，呢個芥蘭18隻咯，2 pack 就36啊！不愧為中超啊！除咗啲牌有中文之外呢，中式嘅食物、港式嘅食物都有好多。哇！港式燒肉、佛跳牆，連北京烤鴨都有得過你食啊！蝦餃、腸粉。應有盡有啊！以為有意思喎，呢個鮮芋仙喎，牛仔骨、牛展嗱，大家自己望一望啲價錢啦。因為我就唔係好了解嗰個平貴嘅面子牛，即係水牛肉眼嗱就貴啲啦，因為應該進口嘅，呢隻應該美國嘅。咁呢度有一隻咧，西蘭就係加拿大艾伯塔省。邊爐就最啱啦！哦，好多蟹啊，勁多蟹。咦，仲係自己夾添喎！佢真係有鉗喺度俾你自己夾。哇！呢個阿姐好勇猛啊！可能係地區問題啦。其實咧，佢啲急凍嘢咧，即係我哋認為冇乜味嗰啲海鮮咧，好似仲多過香港嘅。咁呢啲全部咧都係解咗凍烚一烚就食得嗰啲冇味嘢嚟嘅。又唔係彈啦，只不過係講佢哋個選擇嗰個種類，其實同香港會係有好大嘅唔同嘅。龍躉都有啊，有龍脷，有芝麻斑，幾有趣喎！又呢啲魚咧都比我想象中多選擇嘅，但係乍眼睇啊，唔好 blame 我住啊，因為我係今日先喺呢度第2日，都唔夠嘅。咁其實你話魚係多選擇嘅，但係你話係唔係質素好高咧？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嘅。咁我會逐間唔同嘅超市去行，帶大家睇㗎啦。卡樂 B 同熱浪，金枕頭、貓山王我唔食嘅，不過就竟然有得買啊，估佢唔到。哇！蒸籠、蒸包成唔使有啦，咁就傳統原味豆腐花。今日咧就顯示有-19度嘅，
咁但係其實個體感又唔係話鼓動啊，非常之好誇張嘅啫。咁因為其實未用雪咯，用雪嗰時金啲嘅。記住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咧，大家戴翻你帽啊，即係你件褸裏邊有帽就更加好啦。哦，見到咁其實咧而家冇落雪嘅，但係大家可能畫面會見到有啲飄雪嘅，係因為啲風咧吹咗樹上面嗰啲雪落嚟啊。正所謂大嘅食完細嘅都要食啊嘛，喺未買到狗糧情況下呢，梗係要醒啲好嘢俾加菲啦。整完俾佢之後呢，就到整翻俾自己食啦。畢竟都太大雪啊，我哋自己又冇車啦，咁所以今日係冇出過去啦。一、二、三。加拿大正所謂冇咗車就冇咗腳，所以我哋就嚟咗租車啦。租咗車之後呢，就可以自由少少去自己想去嘅地方，正正式式開始我哋嘅新手探索啦。既然前日行咗中超啦，今日就睇下本地嘅西超啦。聽聞呢間超市呢，就係貴少少嘅，咁即管去睇下啦。因為其實呢一刻呢，我仲未有加拿大本地電話嘅，所以有好多 membership 我申請唔到啊，冇優惠啊冇成嘅，咁所以都冇所謂咧。其實行邊間都一樣啫。但係超級靚，你睇下隨手攞串都靚到咁嘅。有薑啊！我唔知算係平定貴啊，不過幾靚好似。點樣食啊？係咪裏邊仲有細包㗎？摸下先。唔知啊。唔覺喎，我覺得係真係成包原包咁上啊！呢個魚櫃都乾淨。咁啊，有肉類，當然要有肉類啦。有鮮肉腸啊！以為有呢個咩兔體型金沙喎，點解咁得意嘅？喺呢個杯麵隔離係固力果百力滋，咁啊其實唔係行咗好多啊，行咗幾行嘅啫。咁的而且確呢度嗰啲產品係比較對版嘅。呢個應該咧係鮮肉啊，鮮肉涼啊呢隻係，唔知咩價位不過。我冇食開，唔係我隻狗冇食開。大鄉里出城，超市入面有藥房。哇！粟米片天堂啊！一路掃過去，全部都係好多唔同樣嘅粟米片喎。喂，行到攰啊！影完未啊？呢個 shop 冇人睇㗎啦。以為有壽司喎。仲有呢個餃子，韓國嘢都有，係韓國嘢。無盡咁多款嘅包。哇！新發現菠蘿包、椰絲奶油包，犀利喎！雪糕三文治，哇！呢一個咧〜喺香港唔會見到嘅 drumstick 嘅甜筒，一個波波咁樣，遲啲有機會買翻嚟試下先。啊！擘大你個口，我成支擠落去，有好多人中意咁食㗎。我哋聽下佢講咩。揾四粒特別好好笑啊！佢呢個咧。爆谷咧 popcorn 係一個 category 嚟嘅呢度。